好啦，我哋好緊張咁樣咧行咗入嚟呢一個唔知咩嘅地方啦。我哋今日嚟呢一個沙灘度，係啦，要行落去嘅 private area 嚟嘅。好，我哋咧喺頭先上面嗰度咧行咗廿零30樓咧，就嚟到呢一個沙灘啦。呢個沙灘真係超級少人嘅。呢邊已經叫做細浪㗎啦，出面啊好大浪，好舒服啊！見唔見到啲浪啊？沙沙聲。飛雲，你冇帶任何嘢㗎。我哋咧上一次去個 beach 呢一嚿嘢嘅另一邊，好多人喺度咧，好細個攤仔，可以游到水咯，佢話。有人打千秋嗰度。有個地鏡俾我哋。終於可以咧嚟到個灘，睇下啲水先。佢哋已經行到好遠啦。呢個灘都舒服㗎，係一個比較小眾嘅灘。因為咧，而家咧泰國咧係7月份咧，度都好大浪啊！成個卡卡 beach 啊、巴東啊嗰邊咧，都係即係超大浪。唯一呢邊咧就落咗南邊，輕少少向西，所以就啲浪冇咁勁。但係當然啦，如果唔係風季嘅時候，你就更加正。啲浪好勁啊！冇咁出啊，細佬，撐翻後啲啊！你哋兩個冇帶救生衣。哇！呢個好勁啊，濕晒！細佬起身，起翻上嚟，上翻嚟，條著快啲，上翻嚟，哥哥。扯到你出去嘅呢啲，你睇上翻嚟。
到啊！推佢啊，哥哥你幫佢慢慢推，喺後面推佢啊！你試下壓下壓下，哇！呢個唔係壓下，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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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成日都咁樣做㗎。係咩？嚇死我喎你！做咩？哦，OK。哇哇哇哇！又嚟又嚟！哇，OK。Nice。咩嚟㗎？蟹啊！OK。拉爛啲咩啊？望住1、2。私人沙灘啊，冇人嘅小沙灘，得我哋嘅啫。望住望住，1、2。好，望住1、2。呢個就係一個山寨，呢個就係爸爸係 James，所以打者就係 James。呢個係媽媽叫 Eva，所以打者就係 Eve。呢個係 Sam。拜拜。哇！你哋好啲咩喂？哇！哇！哇！爭啲飛咗落地啊！去睇下我哋個袋有咩食。好正啊！而家已經係
下晝幾多點咧？睇下先，望一望時間，而家係就快5點啦。我哋喺度玩2個幾鐘啦。啲咩玩法嚟㗎？你呢一個嚇？啲咩玩法嚟嘅？請問？What is this？ 你哋一齊望住我啊，不如放手啊！喂，好核突嘅你哋。你哋可唔可以2個一齊爸爸推你㗎？因為佢夾硬喺度亂咁揈。好啦，等我嚟先，我嚟，大家同我再高啲，再高啲，再高啲，嗱，你而家1、2、3，嗱，跟住我有幫條繩啊，啲轉翻嚟，幫水。佢喺度亂咁跳啊！因為你啦，嗱，而家個狗點解係順住啊？佢夾硬戳名佢梗係。嗱，唔好話跌咗細佬落嚟啊！實㗎。好靚啊！好靚。捉實，擺好。你哋玩咩㗎而家？玩咩啊？洗衣機。走咗去啊！點啊你？好，而家調翻轉，攞翻陣，反方向模式。就咁樣嘅咋，我冇少調轉。嗱，唔好伸個頭埋去啊！係啊，夾到㗎，夾到㗎。挨住你哋背脊對背脊黐住，係啦，個頭頂住，兩隻手，好啦，夠啦，捉實啦！捉實啦！哎呀，放手，走啦！你咁樣嗌後咧唔得啦，一個到一個會唔會好啲啊？一個到一個，一個到一個啊！啊！
係未被發掘㗎，你睇下，超少係冇人啊！講出咗係超少人，就係得我哋咯。我哋嚟到好似得2家人咁樣咯，但係正嘅，因為呢，我哋特登揀呢個地方就係因為呢個位比較細浪，雖然係好原始，但我都好中意咁原始嘅地方。好啦，佢哋又繼續玩啦。原始得嚟都有千秋玩就掂晒啦！小朋友最中意玩千秋，仲要係樹嘅千秋。嚟啦嚟啦嚟啦，睇啦！嗱，呢個揸實啊，企好，準備，會跌㗎，細佬你企好。睇下先。呢個洗衣機，嚟啊！啲頭，嚟啦，睇下點啊？嗱放啦，準備啦，你隻手唔得啊咁樣，加低啲係，再加低啲，仲未得。再低啲，再低啲。點啊？你揸一條繩好啦，揸一條，是但揸條。好，好。阿哥你都係揸低啲，再揸低啲。安全措施要做足。加一條。好細佬，1、2、3，走手啦！好慢喎，呢個洗衣機嘅轉速。完咗啦。一個人玩仲好玩喎。好啦，我諗我哋差唔多咧都走啦。啊！呢個時候我哋發現咗好多乜嘢啊？再嚟睇下寄居蟹。好多寄居蟹，我哋揾下先。好大隻嗰隻。好大隻喺邊啊？頭先。嗰度去咗嗰邊啊。去邊啊？嗰度啊，周圍都有啊，唔緊要啦，你睇下幾大隻。嗰隻。邊度啊？哦，睇下先。呢隻。頭先你嗰隻好細隻嗰隻咧，嗰度有一隻。嗱呢個就龍咯。一堆啊！唔會啦，大把你睇下。哇！呢度又有一隻隔離，睇下先，因為掃埋咗啦。嗱，呢度下面啦，下面啦，見得幾多？唔好拎啦，全部有殼嘅，入面都有蟹嘅，根本你睇下。喺呢度啊！睇下先，係喎，擺入俾哥哥。係喎，哇！泰山啊，泰山啊，唔准踢沙落到啊！哇，好大隻啊！嗰個寄居蟹，哇，好大隻啊！勁大隻啊！哇，你睇下，佢哋鬥快跑啊！呢度一隻，後面又有一隻，哇，幾多？好多啊，真係！哇，好大隻喎！等我影下佢哋係點嘅樣先。睇下佢哋，好多！呢度其實周圍都係寄居蟹啊！喺個沙度做咩？哇！俾黑爸爸飛出天際啊！佢。等先，我影。哇！好犀利！我要幫爸爸影啊！攞下埋嚟啊！我知。我幫緊爸爸影啦都啊！好勁啊！好高啊！你過去佢嗰度啊！我想影下你嘛。影咗啦，大佬啊，唔係淨係影你噶嘛。點啊？咩話？係咩啊？喺裏面啊？嗰隻係蟹嚟㗎。咩啊？寄居蟹啊？幫下佢啦。幫下佢，佢特登匿入去㗎。佢哋喺沙度住㗎嘛，你睇下嗰啲成個沙灘都係啊！啊！
呢度個浪就真係細好多啦，好似有少少潮退添喎，退緊落去喎。你揾到啲乜嘢啊？哇！你手上面有啲咩喺度啊？你唔驚嘅咩仔？哇！你咁勇敢嘅點解？會唔會鉗你㗎？你驚唔驚佢鉗你？佢有鉗嘅喎。係咯。鉗住咗你件衫，咁你放鬆啦，俾佢彈翻落啲沙度啦，撥一撥佢啦，一係你就係啊跌咗落去啦。唔好搞我啊！我驚㗎，哎呀！試下好啦，你擺落我度啦，擺上。哎呀，你咁大力嘅，細力啲啊！你細力擺佢喺度啦。得，你可以放手。佢會唔會跳落去個沙度啊？哇！好急啊！好急啊！好急啊！跳落去啦！好多啊，係咪啊？望住我啊，細佬！細佬望實我。有隻公雞啊！有隻公雞邊度啊？哦，係喎，喺嗰度裡面喎。係喎，喺裡面啊！匿咗喺裡面啊！走咗啦！喺裡面，嗰度又有啦，嗰度又有啦。雖然係有啲垃圾，應該係啲海浪吹上嚟嘅垃圾。幾隻喎，好咁搞笑啊！好似恐龍咁啊！佢哋嗰啲動作。哇！呢隻雞揾嘢食。係啊，因為開始天黑啦。會多㗎。我好犀利喎！我哋上次去沖繩，我哋上次去沖繩都有寄嗰啲蟹飲咖啡喺度。係啊，不過呢度好多喎，真係未被污染。不過呢度真係隨意都揾到隻。好多。養唔養得啲咩啊？養得都帶唔到翻屋企啦，傻豬。呢度有隻好大㗎，我攞咗個蝸牛殼啊！你睇到？哦，係喎，匿咗喺裏面。攞咗隻蝸牛殼啊！我想試下去蘇華，呢隻蘇華大隻啦。其實都唔係好大隻啫，不過都係大隻嘅。不過冇嗰啲，梗係直頭攞個貝殼嗰啲咁大隻啊！後面仲有一隻跟住佢啊！翻過嚟啦佢。好多隻啊！你一隔有冇離鉗㗎？有少少咯。佢可能想同我 say hi， 佢特登行嚟我度，見佢唔到添。呢度。就係咁樣啦，呢度落去個灘，好行啦。跟住咧就係呢個小小 reception， 我哋喺呢度俾20匹，每一個20匹，跟住咧就泊50匹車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喺呢個灰色呢間屋後面咧度沖涼同去廁所，咁而家一定要沖啦。咩啊？住呢間屋啊？好喎，正啊，係咪？睇到個浪啊，日日都係嘅，好舒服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哋揾人要沖啊，寄居蟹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已經按完摩，跟住咧睇下先，爭飛雲啦，爭飛雲啦，係咪唔夠長啊？爭少少。我驚我會死啊！幾妹啊？冇計話。摸住。哥哥褪後啲過嚟。哥哥褪後啲喎。唔緊要啦，嗱，其實咧，我哋咧已經按完摩啦，我哋按到把聲都沙晒啦。
跟住咧就喺隔離呢一個 Caron Beach 嘅 market 度，我哋咧就食嘢。其實而家幾多點咧？可唔可以報下時間？而家已經9點3啊！我哋咧呢次嘅旅行咧採取嘅策略就係7點鐘按摩，8、9點食嘢，因為我哋次次都10點鐘先起身。咁我哋呢一餐嗌咗冬陰功啦，跟住鴨肉湯麵啦，跟住雲呢拿、milkshake 啦、椰青，我哋仲嗌咗條羅望子紅燒魚、沙，仲有春卷，就係咁啦。可以啦。係會再識，咪搞笑啊佢。